Hello，今日喺三鄉嘅中心地段睇緊百零萬就可以入住一個保養好嘅1/4啊！咁我哋呢套房咧業主係度假住為多啊！咁咧呢個花園咧都整理到整整有條啊，仲好多啲靚花靚草喺度噶啦。咁咧側邊花園都未曾擴造嘅。咁入到嚟咧，先係我哋一個1樓嘅大廳啊！咁呢邊咧就係大廳嘅開間啦，都接近去到4米嘅。咁對面咧就係我哋嘅大飯廳位置啦，做咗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嘅。咁我哋呢個單位咧，佢一共咧係3層嘅構造嚟嘅咧。咁佢2樓咧保養咧都係比較好嘅，一共係2間房嚟嘅。咁咧3樓咧就主要就係一個主人套房咧，同埋一個露台嘅。咁我哋呢個單位咧，咁佢依家咧只需係119.8萬就 OK 噶啦。咁佢係3層嘅空間嘅，有露台，有花園嘅。如果你想喺中心地段買一個靚嘅單位，咁你就可以聯繫君仔過嚟睇翻呢一套。